今日嚟做咩㗎？今日嚟上堂。上堂有關咩呢？有關 BB 預備 BB 出世嘅課堂。哦，嗱 BB 咁你聽住啦，今日媽咪同爹哋呢，就嚟讀書，學習點樣準備 BB 出世。You really either sit on the first part of the foot or on the total foot. You know, depends how you can sit in it, like this. If you're used to sit like this, it's more comfortable probably. And the thing is, either you do this, get your legs round, and on the highest level you can. As high you can, yeah. And now you try only to get your hips. Let the upper part of your body be still. Only the hips. Be really soft in your hips. That's difficult. Looks But quite. you have to go a little down, and then back. Ja, genau. Ah, there you go. Yeah, you see. And the other way. 請問而家讀緊咩呢？育兒法。哦，點解要讀呢本育兒法呢？早啲教 BB 同 BB 傾偈。哦。BB 咧就會聽媽咪話。Hi。好。我哋而家去邊度啊？而家去覆診啊！而家去覆診。哦。BB 我哋而家咧就去覆診。咁咧就好近嘅啫，淨係對面街行過去咧就好快就到㗎啦。BB 而家咧就同你照呢個心跳，睇下 BB 嘅心跳係幾多先。媽咪舒唔舒服啊？咁樣 OK 啊。今日咧就係3月5號，咁3月4啊，今日就3月4號，咁 BB 咧就嚟出世㗎啦，3月19號。BB 你自己聽下你嘅心跳聲啊！影緊啊！係啊，頭先咧就影下呢個準備嘅情況。而家今日咧就有個特別嘉賓，就嚟同你講嘢啊 BB。要諗定講咩？就係嫲嫲。好。好。有關音樂方面咧，就咧我哋日日咧都會唱一首歌俾 BB 聽嘅喎。嗱，咁咧今日咧就嫲嫲喺度聽，爹哋咧同媽咪咧就唱一首俾 BB 聽，好唔好？好啦，由媽咪開始領唱。1、2、3。嗱，依度咧就係阿素素咧生個 BB 嘅醫院啦。咁咧今日咧就嚟覆診。今日係咩日子啊？19號3月。咁咧就已經係預產期嘅第一日啦喎。咁咧 BB 咧就都仲未肯出嚟，咁可能咧嗰啲湯水咧就太過好 ，BB 就唔捨得出嚟。咁而家咧就又去針灸啦。哇，午安啊！早晨，子珍。早晨，同 BB 講早晨咯。BB 要起身啦，因為咧今日咧又係聽 CTG 喎。今日係幾多號啊？21。今日係3月21號咯喎，已經係咧預產期嘅第2日啦，19、20、21，第3日啊。過咗2日，不過係第3日。咁咧 BB 咧都係冇咩動靜喎。今日咧爹哋同佢玩嘅時候咧就好得意，就如果拍媽咪個肚嘅側邊咧 ，BB 咧就喺側邊度伸隻腳或者伸隻手嚟回應。拍喺前邊咧，佢就喺前邊度回應。BB 咧淨係顧住玩就唔出世。
咁所以咧，而家咧就要再嚟呢度度下心跳同埋檢查下啦。媽咪啊，頭先做過啲咩嚟啊？頭先度ETG 同埋量血壓好似係 C 喎。 ，CTG 啦。係啊，你話 E 嘅。好，而家睇下媽咪個肚有幾大先，企起身啦。好嗱，因為着咗橫間衫咧，喺前面睇咧，正面睇咧就唔覺，但係側面咧就已經好大咯。嗱，你睇下擰個前面先，嗱，前面唔好喐，你擰個正面嚟睇。正面咧就好似冇嘢咁，因為係橫間。係咪喐啊 B B？ 哦，唔係，原來係件衫咧。嗱，你擰轉擰側啊！哇，好大個啊！但係 B B 仲唔出嚟喎？B B 嗱，你大個咧睇翻呢個片段咧，跟住咧你就知道到底你係點樣出世㗎啦！快啲出嚟啦！